坐好，博士呢程車，我哋又開始啦，開車啦，開車啦！我係 Clara 方嘉慧。我係阿 Tina 校長。我係 Andy Sir，大家好，兩位拍檔大家好。好，係啦，上次我哋大家好啦。咧就已，上次我哋咧就已經係講緊呢個 AI 個課程啦，跟住講到咧已經好緊張嘅時間之後，因為時間關係，我哋咧就要大家咧就等多一個禮拜，咁而家一個禮拜時間到啦，時限又到啦，咁又係 Andy Sir 帶領下我哋嗰個 AI 嗰個嘅課程啦，同埋有啲咩嘅技巧咯。好多謝先。好啦，好快講下上一次我哋嗰個 AI training 個 co-assemble 嗰個 training 要做啲乜嗯嘢啦嚇。咁佢之前都冇特別講係做啲咩嘅，但係咧就叫我哋咧就準備一個廿頁到嘅 PDF，二一個廿頁到嘅PowerPoint，第三一個嗯，廿頁到嘅文字一個 Word document 啦。咁原來咧就係嗯，呢啲係材料嚟嘅。咁咧就跟住咧，我哋就 log in 入去嗰個 co-assemble 嗰個 website，嗰個 co-assemble 啊，嗰個入咗去 好 sample 之 sample，後，我哋下次我哋可以 share 條 link 俾大家去係裝嗰條翻自己。冇錯冇錯，因為佢係免費版嘅，暫時係免費版嗯，嘅，係啦，我哋仲住係免費版，全部都係大家試免費嘅試先。係啦係啦，個 咁 application 啊。係啦，咁同埋咧，我覺得佢個精神都係啱嘅。首先佢唔係叫我哋 generative 啲 content 嘅，而係叫我哋自己預備晒我哋呢啲自己製作嘅 content 嘅，所以係冇 AI generative 嘅成分嘅，就係自己做嘅習作啊，自己做嘅 material。而用 ChatGPT 或者 DeepSeek 啊或者其他嘅工具咧，其實幫我哋自己 summarize 呢啲去變成啲 points，OK，將佢幫我哋代替咧，我哋去break down 翻呢啲 PDF 變做自己嘅 point 啦，break down 翻啲 PowerPoint summarize 所變一啲 point 啦。咁我用意咧就攞住呢啲generate 出嚟嘅，唔係 generate 係一個組合出嚟嘅文字咧，就貼翻上個 co-assemble 嗰個 website 裏面。咁咧個 co-assemble website 咧，就有個 prompt 咧，就提大家究竟你今次你想做呢個 training 大概係幾多頁咧？咁 for 我哋exercise 嘅角度咧，簡單嘅 demonstration 咧，咁咧 Doctor 咧就 set 咗做20頁啦。於是咧就將呢個20頁嘅 target 咧就話俾個 co-assemble 聽，我哋就 upload 呢20頁嘅 document，例如 Word、PDF 或者個 PowerPoint 做好之後咧，佢就會 generate 翻咧20個 topic 出嚟嘅，20個 topic 出嚟嘅。咁呢 topic 咧就跟住翻你自己嗰啲內容咧去拆翻開個 table of content 嘅。咁所以咧就基本上 upload 完之後咧，佢就會拆翻做每一個 topic 咧，就已經有個好簡單嘅 introduction 啊 materials 啊，咁然之後中段咧就可以攝一個 exercise，interactive exercise，例如話剛才我哋嘅頭先個 slide 咧就有提到一個乜乜乜嘅 concept，咁而家就俾個 quiz 你，呢個 quiz 咧就係俾啲同學答翻係啲咩嘅答案咧 A、B、C、D 咁咧，咁就有個可以攝一個咁嘅 quiz 落去嘅，OK。第三部分教我哋咧就係咧，中間你要唔要啲 video 啊，interactive 嘅 video 啊？有嘅話咧，你就可以 place 一個你自己嘅 video 上去，或一個 YouTube 嘅 link，或其他 third party 嘅一個 video 嘅 link 擺嗯，落去，咁佢就會變成一版嘅 video 咧。到時你想去到嗰個 slide 去講嘅時候咧，就撳咧，佢就會即刻會 call 個 video 出嚟播你嗰條 YouTube 嘅片啊，或者一個 media 嘅片出嚟啦。OK，好啦，呢個內呢個真係好方便，我哋容部分喎。三個真係好方便。冇錯，係方便啊，因為你自己砌咧，你咪要自己諗啊，我點樣將嗰沓嘢拆翻做20版或者20個 topic 出嚟咯。要做個 quiz 嘅話，我咪自己諗啲點樣拆啲 tutorial question 出嚟咯。其實呢啲就係真係個工具幫我哋可以好快咁 Andy，做到 我哋可以 summarize 啊。下一次咧，你嗯去嗯，教書嘅時候咧，都用下呢個方法，應該係快好多啊，又幫你。快好多，真係快好多，即係諗翻係快好多啊，快好多係。噶，係啊。咁啊，跟住係，第四部分咧，佢仲可以幫我哋去 generate 個 reference 出嚟嘅。係你個本身你個 PowerPoint，你嗰啲 Word 嗰啲嗯後面已經有集 reference 啊，各嗯個 offer 嘅咧，咁佢可以 generate 個 section 咧，就係抽晒啲 reference 擺喺個尾度，話翻俾呢個 哦，material 聽，group 翻去做 reference 嘅 section 出嚟嘅。咁呢個係又係方便咗我哋嘅，因為呢度呢啲其實啲料有晒嘅，不過我哋唔使特登自己嗯剪開佢，係佢幫我哋剪輯埋擺喺個尾度咯。咁到最後嘅部分咧，就係我哋已經有晒個 set up 啦，可以睇到啦。如果滿意嘅話咧，save 嘅時候咧，其實佢本身有個網站啊，所以點解咧？去到後尾，我用咗5分鐘去做完之後，我係最拉尾輪到佢問啊，仲有冇其他參賽者啊？咁我先即刻舉手，好啦，我都去參加埋一份啦。咁喺嗰個比賽裏面咧，我就講話，其實我唔係嚟參加比賽，不過我想
feedback 翻俾大家聽咧，我都用咗好短時間做到我想做嘅嘢，所以好有價值就係跟住阿 Professor 你哋今日即刻咁樣教咧，我已經即刻整到個出嚟。雖然個效果係好簡單，但係已經 fulfill 咗你哋想教我哋嘅嘢啦，我哋想學嘅嘢其實即晚已經完成咗啦。咁所以其實好快咧，幾分鐘咧，我已經做咗一個好簡單嘅一個好陽春嘅一個好有效率，你 training 出成件啦。事好有效率，成件事係啊，同埋最方便係咩咧？到我去 demo，因為我自己本身我負責翻 demo 自己嗰個 training material 啊嘛，我只要咧開個 browser share 翻我嗰條 link 出嚟。哦，你將一個 link 俾翻佢哋，佢一撳落去已經睇到你個 website 啦。其實我因為佢到時佢交個 share 個 screen 俾我去 share，咁我就開個 browser 出嚟，將我頭先整好咗 coassemble 嗰個 site 個 URL 一掟落去嗰個 browser 度，一開就已經係個 training 嘅 website 嚟嘅。其實全世界人都已經即刻 online 睇到噶啦，唔需要等 publish 嗰啲嘢，一去就已經去咗呢個。所以我即時 share 我個畫面去俾大家睇嘅時候，已經見到一個完整嘅一個 training 喺呢度啦。係啊，咁去到第6部分咧，佢就教話其實呢個大家睇到而家做咗個 website 咧，其實可以 export 出去變咗個叫 Acoma 嗰個 file system。呢個咧就係 Moodle 佢哋擺喺個 website 裏面可以俾人睇嘅一個方面，upload 上去就變咗 Moodle 嘅一個 module。咁係覺得呢個好正，所以其實頭先我講嗰啲嘅重要嘅 step 就係我哋大家好容易大家聽完就即刻可以自己翻去試嘅嘢嚟嘅，就係咁一個 summary 就係咁啦。聽到覺得好想試，可能我聽朝去試一試先，因為嚟緊都要上下一堂啦，所以我都想試下。琴日咧，應該我哋3位咧好多時候都要喺一啲 online 或者公開場合咧要講一啲 PowerPoint 嘅，呢個咧就幫咗我哋，即係一日時間啦，我諗一日啦嚇，做晒你嚟緊要講嘅 PowerPoint 啦，已經。冇錯冇錯，係啦，同埋 Andy 啊，佢應該可以做 editing 嘅，係咪啊？佢可以嘅即係有陣時可能將係咪啊？因為咧冇錯，因為佢我好中意佢嗰啲題目咧，佢會幫你咧做一啲 true and false 啦，跟住咧佢個 true and false 咧你答對咗咧係會出個公仔出嚟啦，係好開心嘅。咁啊true 又好 false 又好咧，都會出嗰啲公仔出嚟咁樣啦。咁啊另外有一啲嘅multiple choice 啦，咁亦都我相信佢應該都好似類似 Google Form 咁咯，即係可能有啲係正方形，你可以同時揀幾個，有啲咧就只可以揀一個咁樣。咁揀完之後咧，咁佢都係會出埋個答案咯。咁即時出埋個答案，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好嘅。你知啦，我哋而家不嬲教書咧係自己，頭先阿 Andy 講啦，我哋自己去作題目啦，自己去作true and false 又唔係幾好啊，又做下呢個啦。即係可能你有幾 part 啦，我哋又做一啲唔同嘅方法啦。咁我哋真係花好多時間去做嘅。咁啊做完晒之後咧，咁又要睇學生啲答案啦。咁當然啦，好似我自己，其實我自己用 Google Form 嘅啫。咁佢都會出到嗰啲嘅result 出嚟 analysis 出嚟。咁但係有啲咧係可能係嗰啲open questions 咧，咁可能啲學生係有啲嘅 comment 啊寫嗰啲咧，嗰啲真係要即刻要睇啊，同埋或者係攞出嚟 discuss 啊，即係會花好多時間咯。咁我嗰日見到咧，佢哋就真係出得好快，咁同埋真係我知道啊 Andy 咧就喺度 prompt 我哋啦。就話呢個咧好簡單嘅啫，呢個係俾一啲 lazy teacher，即係似我哋啲 lazy teacher 咁樣咧，就你基本上擺晒啲落去咧，就幫你做到好完美嘅一件事咯。係啊，你頭先都帶出咗一個，我想而家想講嘅就係咧，可以修改嘅，可以 editing 嘅。咁佢另外呢個 tools，佢另外一個再進階啲個 beauty 喺邊度咧？就係頭先講 editing。咁舉個例啊，頭先我講話嗰個 slide 可能有20版嘅。咁我做完之後咧，你可以自己調動位置啦，可以改顏色啦，可以改個 theme color 啦。我覺得另外一樣慳我哋好多時間係咩咧？佢中間咧個圖咧係佢 gen 俾你嘅喎。例如話我做一個好陽春噶嘛，我做一個咧就係話舉個例啊 我個題目就係 health informatics electronic health record 係啲乜嘢？咁佢咧俾咗個 topic 佢之後咧。佢可以幫我 generate 個圖咧，個圖咧就係一班醫療人員喺個背景嗰度，一個手術室咁。我覺得呢個咧又慳咗我好多時間嘅，因為喺我哋嘅角度，我哋要揾啲圖啊嘛，啲圖咧係 royalty free 嘅，即係我唔想。都係最耐嘅，每一次整 PPT 嘅時候。係啦，我又唔想走去抄人哋啲圖喎，但係我又唔夠錢去買嗰啲 stock photo 翻嚟喎。咁但係有啲 tool 嘅幫助咧就係咧，佢 generate 咗啲圖咧，又可以合法使用，又唔使我俾錢去用，但係
大家睇就知道，哦，大概係關於好醫療 match 嗰嘅。啲圖同埋你啲 PPT 好冇 match 錯啦，啦。佢每個嗯 topics 或者每個 session 都可以 generate 圖，咁就慳咗我哋好多揾圖嘅時間。咁呢個真係對我哋係好大幫助，呢個係，但係都係慳咗好多時間嘅嘢咯。咁所以無論喺個鋪排嗰個 document 嘅次序啦，或者係啲 cosmetic 嘅嘢啦，甚至係一啲嘅頭先講嗰啲嗰個公仔啊，或者個 true and false 嗰個選擇咧，呢啲都係幫我哋好多嘅好大幫助，慳好多時間嘅，所以呢個真係值得學。係，同埋咧喺個課堂裏邊咧，阿老師咧好中意問嘅，你用咗幾多時間？咁跟住或者係啲同學又會講係用咗幾多時間，即係1分鐘2分鐘嘅啫喎，因為你真係因為你本身已經預備咗個 document 嘅啦嘛，你係 upload 上去佢就自己 generate，只不過咧你自己做一啲嘅包裝啦，即係揀顏色啊、揀 theme 啊，或者個公仔唔中意咁樣，你搞完晒出嚟咧，就成件事就係好靚咯。但係我哋而家我哋現時做緊嗰啲 PowerPoint 係想死噶嘛，可能去 download 一啲嘅唔使錢嘅 template 啦，或者係有一啲係要俾錢嘅 template 啦，跟住仲要諗緊，可能頭先話醫療咁樣，一班醫生可能嗰個 template 裏邊有4、5、6、7個咁樣，你又可以逐個去 struggle。咁但係而家呢一個 software 呢個 application 咧，咁佢就起碼佢出咗嗰啲咧比較係貼題啲，咁起碼你就唔使再揾，除非你覺得唔中意，咁你咪有揀過第二個咯。但係起碼就唔使我哋由零開始喺個周圍去揾咧，爭好遠啊！同埋我最愛咧係真係有啲題目係幫我哋自己 set up 咗咯，咁就變咗咧，你知啦，講真，你教3個鐘頭書好鬼死悶噶嘛，咁你可以玩一啲 group 嘅discussion 啊，個人嘢咁樣，但係起碼咧你出2、2張 slide 之後咧，又可能出少少題目啊咁樣，咁成件事咧係真係好幫助一個教學嗰個氣氛咯。係啊，我覺得喺呢個玩呢個遊戲啦，呢個 competition 啦，或者成個本身呢個 course 嘅過程裏面咧，其實已經係 part of 個 thesis 㗎啦。因為呢個其實已經係對我嚟講個 topic 就係 related 呢啲咯，點樣 make use of AI 啊 technology 去 improve 我哋 education，點樣 engage 咧？即係我覺得呢度已經係 part 呢 of 一堂好似完全係 教材 fit for 你啦。咁啊，Annie 係啊，係 fit for 你。Yeah，thank you 學校，真係多謝學係咩話？校。阿 Kina 你話咩話？嗯，我話呢一堂咧完全咧係 fit for Andy 嘅，因為之前有講過咧，佢個proposal 嗰個 topic 咧就係圍繞住呢樣嘢嘅，係啦。嗯嗯嗯嗯嗯嗯，哇，太好啦！大家我哋嘅聽眾朋友，我哋觀眾朋友咧就更加好啦。我哋今日咧就已經提供咗一堂免費嘅 AI 堂啦，咁起碼如果感大家咧興趣嘅可以話咧，記得去裝翻呢個 software，自己又試下。係啦，裝之前咧就記得留言、訂閱、點讚咗我哋嘅頻道先喎。OK，咁我哋仲有冇特別嘢補充，Andy？嗯，如果想重溫嘅話咧，睇多幾次。嗯，係啊，我諗我哋要下一次又再分享另一個咧 AI 嘅軟件，好嘛？係啊，我哋嚟緊星期5又會再做其他嘅軟件啦。我哋又再做完之後，上完堂之後，再睇下學到啲咩新嘢同大家分享啦。咁我哋希望透過呢個頻道咧，就希望大家咧就可以多一個 reference，多一個嘅指引。好，下個禮拜見啦，拜拜。拜拜。